同仔女講慳啲啊，唔好亂咁使啊！好多人咧就以為教緊佢理財啦，但可能係教緊佢一世都怕錢。我哋細個嗰陣咧係俾啲大人咁樣教嘅，慳就係美德，使錢咧好似罪過咁嘅。呢一個諗法咧就入咗我哋骨裏面嘅。慳同理財咧係兩件事嚟嘅。我阿嫲咧佢好努力㗎，一路做報紙檔，大家叫佢退休咧佢又唔肯㗎喎。佢賺到錢但係好慳嘅。你同佢出街食飯咧，佢睇呢個餐牌會猶豫㗎。坐的士又會覺得內疚，行兩步路嘅啫嘛，唔使坐的士啦。屋企人話去個旅行呢，佢就會覺得慳翻啲啦，使乜要咁多錢啫？佢唔係冇錢嘅喎，佢係負擔得起嘅喎，但係佢享受唔到。佢有7個仔女添，呢個唔係慳啊，係怕。佢有一個觀念呢，就係覺得錢呢要揸到實一實嘅，一定唔可以放手嘅。咁其實我都明嘅，因為佢嗰陣時個年代冇得食噶嘛，係好慘嘅。咁但係佢成世都諗住唔夠。而呢一種唔夠嘅感覺呢，係幾多錢都填唔到翻嚟嘅。但係你諗深一層，其實錢係攞嚟做咩？錢係攞嚟換嘢噶嘛，唔係攞嚟揸住噶嘛。你同屋企人去一次旅行，嗰個回憶係幾十年之後都仲喺度噶嘛。你坐個的士慳咗半個鐘，咁你咪變翻一個好嘅心情咯，有翻個時間咯，換一本書，咁你就變咗一個更加值錢嘅人咯。咁呢個就係用得其所咯。如果你慳蝕咗時間、蝕咗健康、蝕咗同家人嘅關係，你呢個慳翻嚟嘅錢呢，可唔可以買翻呢啲嘢啊？買唔到噶嘛，時間過咗就冇噶啦。所以下次仔女想買啲嘢嘅時候，就唔係淨係同佢講話慳啲啊，而係可以同佢講話啊，呢一樣嘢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呢嚿錢呢，你換啲乜嘢翻嚟啊？等佢學到嘅唔係驚，係一個判斷。咁教仔女理財呢，從來都唔係佢要揸到幾緊，係教佢用得其所。